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Wendy，你嘅無痛體質設計師。唔知你有冇膝頭痛或者腰痛呢啲情況呢？如果有嘅話呢，好可能係你嘅臀肌失憶啊。我哋嘅臀呢都好大嚿噶嘛，佢嘅功能呢都好大嘅。但係如果佢失咗憶，冇做嘢嘅話，我哋嘅腰啦同埋膝頭呢就會要承擔額外嘅工作啦。我哋就叫做代償啦。今日肌力覺醒呢一個課程咧，我哋就會設計3個好適合繁忙都市人用嘅，精準咁樣解決呢一啲痛點，然後咧幫我哋嘅臀部重設翻一啲正確嘅肌肉記憶。去片之前咧，記得追蹤同埋點擊喎，因為我哋肌力覺醒咧，好快咧就會有一個網上教學平台啦。追蹤住，我哋一有消息咧就可以通知你啦。到時咧，你會有更加完整啦同埋系統嘅跟練片段。痛症嘅根源咧都係盤根錯節嘅，咁所以咧我好努力咁樣去做呢一個網上嘅教學平台，希望咧可以好完整咁樣去教大家設計翻自己一個無痛體質。咁我哋而家即刻去片練習啦。換山式髖關節鬆動術，擺一個台仔式啦，膊頭對落係手腕，盆骨對落咧係膝頭，咁樣啦。咁樣咧都唔得，我哋咧企到唔堅格，台仔咧好似個背脊好似台仔咁樣，肚仔收埋下，然後咧將你嘅練習腳向外打開一步，動起，擺好之後咧，而家成個軀幹都唔喐，淨係諗咧屁股坐後，同埋咧大髀向外打開，然後翻嚟。我哋坐後係呼氣，吸氣翻嚟，坐後呢度啦，可以睇另一邊。你嘅屁股坐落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同個小腿咧係同一條直線嘅。跟住落嚟呢個動作咧，可以打側做嘅，應該幾舒服嘅。咁樣啦，將我哋嘅腳咧大概90度咁樣晾住啦。跟住呢隻腳咧，膝頭咧同埋呢一個腳踭咧成一個水平線。好啦，你個身體咧唔好挨咗落去喎，收翻少少腹，收一收個側腹，收一收個肚仔。好，擺好咗個位之後咧，你就將呢隻腳打開，收翻埋，打開，收翻埋。嗱，呼氣嘅時候打開啦，試下咧俾啲時間佢，特別係熱身做咧 feel 下邊啲位卡咧可以停留一陣嘅。呼氣，由於隻腳晾高咗啦，你可以將佢咧盡量膝頭掂到地下先至再次打開。收翻埋，打開，收翻埋。如果想增加難度嘅話咧，打開再掗出去。呢個咧有啲似蚌式，但係咧佢嘅活動範圍咧可以再增加多啲。夾子式，我哋可以點樣做呢？首先呢，將我哋嘅小腿呢打橫放喺前方啦，你嘅腳踭呢係對翻住你嘅盆骨嘅，啱啱好呢，我而家個大髀就遮住咗自己嘅腳踭。
跟住將呢一條腿咧打橫放，啱啱好咧個膝頭大概喺個盤骨嘅旁邊就得啦。如果你覺得嗰個 hip 坐得唔舒服咧，你可以放一嚿磚。個目的咧係你個人咧唔好歪嚟歪斜，只要咧你坐得穩就可以啦。咁擺好咗個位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可以保持身體延長啦，吸啖氣，呼。擺到去咧呢一個位，可能有啲同學仔咧已經覺得個臀部外邊咧係好拉伸噶啦。好，跟住咧再次吸氣延長個人喎。你覺得咧呢個手腕嘅位置係輕嘅，唔係壓晒啲力落去嘅。好，呼氣，好似做一個 push up 咁樣，跟住吸氣翻上嚟。呼氣，吸啖氣翻上嚟，呼氣，吸啖氣翻上嚟。當然啦，有啲我哋靜態練習咧就會個人伏喺度，咁咧就可以拉伸到呢一個，你感覺到咧大腿外側嘅位置啦，同埋個胯咧都會好拉伸嘅。不過咧，我都係建議大家呢一個靜態咧，可以做譬如5個呼吸就可以啦。集中多啲個注意力咧，擺喺動態嗰度，即係落去呼氣翻上嚟，吸啖氣，盡量咧感覺膊頭唔好縮，拉長個脊椎。越拉長嘅時候咧，你覺得呢一個越拉長嘅時候咧，越拉長個人咧，你覺得呢個髖關節嘅拉伸會深啲嘅。跟住呼氣，然後咧翻上嚟，感覺下個臀部外側嘅拉長同埋收縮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做另一邊啦。睇埋另一邊，將佢大概打橫啦。膝頭喺個盤骨隔離嘅，呢隻腳咧可以90度或者你舒服嘅角度就得啦。好，擺好之後咧，你覺得個盤骨係打橫水平，跟住個人咧就係垂直喺地下嗰度，咁咧我哋就可以開始啦。吸啖氣，跟住 push up 翻上嚟。咁你做嘅時候咧，盡量兩邊嘅盤骨都唔好太多喐動。肌力覺醒網上教學平台即將上線，專為40歲以上人士塑造無痛體質。呢個平台裏邊有大量嘅教學同埋影片，係會免費咁樣送俾首批加入嘅同學仔啊！即係睇緊而家 YouTube 片嘅你，追蹤 YouTube 頻道，我哋有消息就可以即刻通知到你加入我哋肌力覺醒嘅行列。我哋下次見。